嗱，而家咧就咁樣嗱，呢個會啊，呢個黨建啊，你記得咩？中國就係共產黨執政嘅，係嘛？直情係統治啊，唔好講執政統治，包括埋我哋香港要建喎，建即係話要重新建過佢啊，即係話佢某出咗問題，而家即係要攞共產黨改革。如果你習近平掂嘅講建乜鬼嘢啊？個黨不嬲都喺度噶，點解要重建啊？而家實際黨建，即係話個黨要重新改建啊！咁開呢個會啊，所有重要嘅人出晒嚟，點知一睇阿習近平係冇出現喎？點解要改建？即係話你你習近平嗰種咁嘅黨啊，你咁樣嚟領導黨啊，咁樣嚟架構啊，呢個黨嘅架構唔掂，而家要搞個新嘅。咁就呢件事，全部出席嗰啲重量級人馬，冇除咗阿蔡奇之外，冇一個係習派嘅。習近平派人，習近平本身唔出名，唯一習近平出現裏邊嗰啲人嗰啲馬仔咧，就係蔡奇，其他嘅都冇。其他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第二權力中心嘅。大家知道佢第二權力中心係邊個啦？即係反習嘅，全部係反習嘅。咁呢個會咧，可以睇到係乜嘢咧？即係習近平嘅權力已經進入尾聲，佢會唔會反撲？唔係冇可能，但係實在咧太多反對嘅勢力啊，太強太多，可以講咧，全中國90%都係反對佢嘅。變咗佢會唔會反撲？佢想反撲，亦會盡佢力反撲。好似上次做低咗阿張又俠同埋阿劉振立啊，咁咪同佢反撲啦，但係唔起作用喎。佢反撲完之後攞唔到個兵權喎，嗰啲軍人唔睬嘅喎，當你冇到佢反撲咗之後話想重組個軍隊啊，想控制翻，唔睬你。所有軍方人大都佢叫人大炒咗，即係叫做唔俾佢兩個人大嘅身份啊！即係張又俠，人大又唔睬你，人大趙樂際又唔睬你，冇人睬嘅。咁變咗咧，呢次好緊要啊！證明佢真係除咗冇咗兵權，又攞唔翻兵權。呢個好緊要啊！佢失咗兵權，大家知道啦。佢中咗風之後咧，攞兵權交咗俾阿張又俠啊嘛。但係佢要攞翻嗰陣時，攞唔翻。咁呢次咧證明佢咧就唔掂啦，所以而家開埋呢個黨建會啊，黨建啊，記住啊，所有重量級嘅人出晒嚟，即係話咧要改啦，而家要改啦，咁改梗係從你而家習近平過去嗰12年仲13年啦，對唔住，咁咧即係話要改黨建嘅意思就係咁嘅意思，咁咧就以習近平得個揾咗個蔡奇嚟咁嚟講幾句嘢，唔係佢主持啊，唔係佢主持啊，係石泰峰主持嘅。所以咧，石泰峰係絕對係胡錦濤嘅人嚟嘅。咁睇落咧嚟緊個5中全會咧，就係一步一步習近平係退啊，睇佢退幾多啦。我估佢都係最多做翻個國家主席。其實咁樣嘅會係咪預示仲有下一步嘅大清洗咧？而家不斷喺度清洗啊！過去嗰日日都清洗啊！你睇住習近平啲人馬嗰啲官員啊，係佢嘅親習嘅，一個一個落馬，日呢幾日都係，日日都有人落馬，所以我唔想講太多名啦，我哋都香港人都唔識嘅，聽都未聽過，我都費事講。但係絕對咧，習近平而家唔係淨係剪裙邊，開始剪到去核心啊！一路越剪越深，越剪越深，去剪緊佢嘅核心。完噶啦，就我睇開21大就佢喺黨裏邊咧，就權就全部失晒，可能咧就俾個面佢，即係用嗰個所謂嗰個華國鋒嗰個形式等佢退，或者咧用趙紫陽嘅形式俾佢叫佢翻屋企唔好出嚟啦，呢個退咁嚴重啲咁多，咁冇可能，佢已經反撲咗，但係失敗。佢反撲就係做低咗張又俠同埋劉振立，咁失敗，咁呢單咁失敗咗就要走噶啦，就咁好現實嘅呢啲嘢。共產黨裏邊冇同情呢樣嗰樣，冇呢啲嘢。如果習近平落台之後，你覺得喺而家
大陸咁樣嘅經濟環境之下，中共仲可以撐幾耐咧？兩件事嚟㗎。習近平落咗去咧，嗱呢班友咧，佢嗰班反習嗰班人咧，就實際係以前嘅改革反對，即係胡溫嗰班人嚟嘅，即係改革開放派嚟嘅。咁佢哋梗係行翻去嗰度啊。但係嗰陣時，鄧小平嘅改革開放啊，靠乜嘢啊？靠香港，靠台灣，靠日本，主要係靠美國。而家呢啲國家仲俾你揾笨，唔會吧？係嘛？我哋香港冇得揾啦，你邊攞我啲手腳都斬斷咗啦，邊個幫你啊？連中國裏邊嘅老百姓或者做生意嘅人企業家、老百姓、工程技術人員嗰啲有啲錢喺度匯晒出去啦，即係肯定佢走翻嗰條路線咧，就係改革開放嗰條路線。但係今時不同往日啦嘛，嗰陣時人哋唔懂得共產主義，哇！中國14億人口嘅市場個個都心喐喐噶嘛，咁個個係咁眯埋眼，咁我哋香港帶頭先㗎，香港人真係做咗衰人帶頭我哋入去都冇事啦，你哋嚟啦咁啊，即係知咪香港第一個玩完啦，就係以後冇呢支歌唱，但係得你自己發展咪老實，你咪自己喺度發展咯。即係你過去睇幾十年嘅印度，咪就係自己發展啦，冇人幫你就好似印度咁咯。而家印度就唔同咯，而家印度咧就開始美國俾啲order佢好似蘋果咁order俾佢訂單俾佢咯，係嘛？咁佢就開始起咯。但係如果冇人幫話俾你聽，就好似印度咁窮到抽筋，係咁平淡淡又冇嘢嘅。嗱，印度咧，你話佢衰啦，但係衰唔過中國啊！中國害死幾多人啊？即係唔係正常嘅死亡啊？講緊幾多啊？講緊10億人即係對唔住1億人啊，超過1億人係非正常餓死嘅、鬥爭死嘅，早先古靈精怪死啦。嗱，今次都未計呢次嗰個即係前2年嗰個所謂武漢病毒死嘅所以咧死咗成億人㗎啦。咁你人哋印度冇喎，印度係冇發達冇崛起呢樣嗰樣，冇高鐵又冇高速公路呢樣嗰樣。人哋啲人民係咁喺度安居樂業喎。你話窮啲咪窮啲係冇咁奢侈嗰啲嘢冇，但係唔等於佢生活有自由，佢安居樂業，然後一代一代咁樣冇問題㗎。唔係話一定要發達發到離晒大譜，好似中國咁，唔係一定要奢侈豪華浪費至叫做發財噶嘛。你睇人哋話印度窮窮地，但係人哋一代一代咁傳落去，又唔見大量死亡喎。所以今次個 SpaceX IPO 咧都唔參嗰個中共啲投資者，就係唔受你玩啊嘛。嗱，睇到嗱一個 G7，你睇到 G7咁原本法國想拉中國嚟嘅，阿 Trump 冇得傾。想即係成個 G7咧，就係反對中共同埋俄羅斯嘅大集會嚟㗎，呢個大集會嚟㗎。咁伊朗都係佢哋陣營㗎，只不過衰咗啫嘛。伊朗、委內瑞拉都係，古巴都係佢哋陣營，只不過而家咧俾美國搞掂咗啫嘛。咁就所以咧就冇㗎啦。即係佢哋會肯定係走翻嗰條改革開放路線。即係指習近平遲早完，咁你肯定咧，中國人咧知道啊嘛，有嘗過甜頭啊嘛。但係你走翻有冇以前嘅條件咧，就冇啦嘛。以前個個都當你係好人嚟嘅，都係同你合作啦，你將來會越嚟越自由開放法治點知完全唔係咁嘅事。整咗個習近平上到嚟咧，同毛澤東差唔多，冇乜大分別嘅。我哋香港人係領教過啦。所以呢件事我話俾你聽，根本就係佢自己抵死嘅咁可能咧就比較鬆一啖氣，即係唔係習近平當權咧，我哋香港都可以鬆啖氣，但係會唔會恢復咧？直到共產黨滅亡之後，中國同埋香港自有希望。近排夏寶龍就嚟香港話要調研佢哋需要就調研咁樣。未必㗎，嗱呢啲係口頭，我話我嚟調研，但係咧，如果習近平落台咧，佢係落台㗎啦嘛，佢根本全部係習近平，佢超齡㗎，呢個人超齡，根本唔應該。習近平覺得佢喺浙江折磨嗰啲宗教搞得好就揾佢嚟折磨香港人啊嘛。
啊！但係如果習近平一唔掂咧，佢就即刻走啦。就而家睇啦，五中全會睇，如果睇到習近平唔掂咧，呢個夏寶龍就玩完。同埋呢啲睇新聞報道咧，佢臨走之前咧，仲縮嗰個大拇指啊，對住嗰個李家超啊，個個都諗住係咪李家超會連任啊咁樣。冇乜所謂，即係共產黨啲嘢咧，當你習近平冇權，下邊咧佢所有嘅人都冇權，遲早個問題。所以你唔好睇佢哋冇，我唔睇夏寶龍，我睇習近平。咁你覺得佢會係廿一大之前就落台，你點樣咧？因為之前之後呢啲好難講啊，即係大家個勢力啊，佢都唔係咁乜嘢嘅啫，即係你要叫佢落，佢都要反抗啊嘛。咁呢邊講佢落台，佢又反抗。不過而家睇落咧，講佢落台嘅勢力係大過佢反抗嘅勢力。但係幾時呢啲嘢冇辦法，呢啲嘢啊，永遠都冇辦法知嘅。呢啲我哋唔係做風水佬啊嘛。但係而家大家除咗習近平落台之外，大家都想滅共嘛。唔係滅共，而家就係而家，你唔好理習近平啊，你不如諗點樣滅共好過咯。啊，習近平係遲早落台嘅，咁搞成咁樣爛尾王嚟嘅，點樣滅共至係主題。所以我點解咧？嗱，我雖然我嘅力量好細，如果要滅共，講到最後都係要靠中國嘅人民啊，靠中國嘅人民組織起來啊！啊，組織唔係一定要話攞槍攞刀嘅，第一你要有組織先。而家中國人民冇組織嘅喎，所有組織啊，好似劉曉波咁，所有所謂提出我有組織嘅，全部掃晒，包括我自己啊，唔准可以唔俾你有組織，因為組織起來咧，佢就頂唔順啦。但係你要推翻共產黨咧，第一要有組織。咁你法輪功都係組織嚟嘅喎，而家係最大嘅組織喎。咁佢最驚呢樣嘢，但係你哋而家都好強啊！但係你好似大外孫，你砌低佢啦，係咪？好多嘢砌低佢啦。你哋經濟上自己已經獨立咗啦，佢最怕就係呢啲咁嘅嘢。咁所以咧，每個地方咧要自己組織起來喺國內啊，唔好淨係靠晒喺國外，自己要組。呢一日唔組織咧，你哋推翻唔到中共。